出乎意料嘅套餐只係88蚊，有8款點心，咁隨便睇一道出嚟，我同木木都食得飽。呢個煎餃真係大到無敵，呢個價錢真係超乎我想象。我覺得去其他酒樓食100幾蚊嘅套餐咧都差唔多，所以我覺得好抵。你唔好要求到好高，好似5星級酒店咁。如果用標準嘅衡量嘅話咧，呢個88蚊套餐絕對值得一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柳。今日我哋睇到嘅向西村第2出口9號線，其實咧今日咧我哋要去食咗嗰間酒樓係開咗好耐嘅一間酒樓，但係佢哋最近出咗一個出乎意料嘅套餐，88蚊有8款點心。哦，我當時見到呢個套餐嘅時候真係嚇親嘅，係一個粉絲朋友推薦俾我哋，佢同我講呢個套餐都幾唔錯，係咪啊木木？跟住我哋揾睇下。發現個評分都幾高，呢間叫做如君酒樓，88蚊有8款點心，喺呢度行過去大約200米，好方便嘅。行啦，我哋去睇下啦，出發！友情提示一下啦，從第2個出口上嚟呢，要行樓梯上嚟。如果有長者或者拎住行李嘅話，我建議你哋由第1個出口出，第1個出口有電梯可以直上，唔使行樓梯。不過呢，第1個出口喺馬路對面呢，要過條馬路。但係我個人更加建議長者由第1個出口出嚟。呢間鋪頭冇向西村第2個地鐵站出口。咁如果你係由羅湖口岸過嚟，都可以去到向西村。咁如果大家係由羅湖咧行路大約200米左右咧，就可以去到文錦地鐵站嘅。咁文錦地鐵站坐一個站就到向西村第2個出口。所以其實有2種出行方式咧，可以由向西村第2個出口出嚟。一出嚟咧就會見到呢間龍騰海鮮火鍋酒家，沿住呢條路直行100幾米。然後向左轉就到第2個地鐵站，直行過咗100幾米就會見到中國民生銀行喺呢度向左轉，向左轉啦，再直行100米就到啦。左轉過嚟咧，中國民生銀行隔離咧就會見到如君酒樓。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間如君酒樓啦。想講由地鐵站行過嚟，其實最多都係150米咋，哈哈！我哋行過嚟最多2到3分鐘。跟住咧喺呢個88蚊嘅套餐，我哋去睇下會唔會中伏啦。依家行到咗呢間如君酒樓咧。我覺得衛生幾乾淨，環境就普普通通，衛生真係好正。我哋而家已經喺度坐低嘅，因為我哋5點都未到，就冇乜坐低。依家暫時得我哋1台客，但係衛生真係超級乾淨。木蛙，係啊，呢個套餐係喺美團同大眾點評買嘅，一直都有。如果大家鍾意可以預先落單呢，咁我見到好評率都好高。8款點心88蚊，即係1款10蚊，仲包埋茶位費同埋紙巾費。我覺得性價比幾高喎。我哋一齊期待下啲菜啦。OK 啊，呢個套餐係星期1到星期日都用得嘅。跟住呢就係88蚊8毫8一個套餐，營業時間係朝早10點半到凌晨2點。88蚊有8款點心，有金牌蝦餃王、京醬鳳爪、紅棗糕、香煎韭菜餃、韭黃叉燒包、椰汁黃金糕，仲有其他蛋炒米粉同埋白灼生菜，跟住仲有紙巾，包埋2位嘅茶位費。呢個套餐真係幾抵食，睇下個菜品實際係點啊！今次我哋冇食呢個套餐咧，都要多謝我哋嘅粉絲好友 K 哥介紹。佢話上次去御金酒樓拜養78蚊，真係抵食又好味，你冇可以去試下。不過今日我哋佢已經變咗做88蚊啦。係啊，因為已經係1個月之前嘅事。OK 啦，呢個88蚊8個點心已經全部上齊晒啦。我想講上菜速度真係好快，我估應該係一早整好。不過呢，我哋都要試下味道先，因為我覺得味道好重要。OK， 我哋一齊睇下有邊8個菜。首先呢，有一份蝦餃，有4粒咁多，跟住有一份叉燒包，有3個，仲有份好大粒嘅煎餃，有4個啦。之後仲有炒米粉，仲有鳳爪，不過鳳爪份量真係有啲少。仲有呢個係黃金糕，有4大件，最後仲有生菜。仲有美容嘅紅棗糕1份，都係4件。套餐已經包埋2位嘅茶位費同紙巾費，我覺得性價比真係好高，睇落去色澤都幾靚，味道就要試過先知啦。開餐啦，嚟到上菜咁快，我覺得唔使10分鐘就全部上齊晒。可能因為得我哋呢一台嘅關係啦，我哋先試下先。先試下呢個蝦餃。睇下呢個蝦餃，皮都幾薄喎，
試下個味道，咬一啖枝餡即刻就見到出嚟，皮好薄，呢個蝦餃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蝦餃有馬蹄同埋鮮蝦，皮都幾薄，一啲都唔硬。我覺得呢個蝦餃同其他酒樓嘅分別唔算好大。蝦餃 OK 啊，一隻蝦餃裏邊係有兩隻咁樣大大嘅蝦，釣到外邊，至少佢真材實料啦，真係能見到肉眼可見嘅蝦仁。我哋食嘅第一道就係蝦餃。我想講嘅係呢個蝦餃真係同其他嘅大型嘅酒樓冇乜區別啦。我覺得88蚊食到呢個品質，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我哋而家嚟試下一個，而家我哋嚟試下佢嘅鳳爪。咁我想講咧，所有嘅點心裏邊咧，鳳爪應該係份量最少嘅，但係睇得上呢個汁應該好入味。我哋嘅8個點心裏邊，如果用肉眼去睇嘅話咧，我覺得鳳爪嘅分量的確少嘅有啲可憐。辣嘅好好，脫骨味道可以啊。佢啲汁好好咩？係啊，好容易脫骨，然之後汁好入味，微微咁有啲辣。鳳爪嘅汁同埋鳳爪嘅味道都非常之讚，就係分量稍為有啲少，但係對得住呢個價格，非常對得住呢個套餐嘅價格。鳳爪嘅皮咧係鬆鬆軟軟嘅，然後咧微微嘅辣就係恰到好處嘅辣，我覺得幾入味嘅。因為你唔能夠攞88蚊嘅標準去定格200-300嘅嗰種點心嘅價格吧嚟定位，我覺得呢個88嚟講咧，呢一枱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睇一份煎餃咧有4隻嘅，任何一道菜嘅出嚟，我同木木都可以食飽。呢個煎餃咧真係超級無敵大，兩邊煎到金黃色，佢有4隻嘅。以我哋胃口，2隻已經夠飽啦，超大嘅木木啊，係啊，大家可以見到。然後呢個顏色真係煎得好靚，我哋咬一啖睇下入邊嘅餡，簡單嘅肉碎加韭菜，但係佢個表皮而家煎到焦焦地，好香，韭菜嘅香味都幾正，入邊嘅肉又嫩又多。我哋而家食緊呢個煎餃，係啦，然之後你嘅菜量點講呢？主食偏多，份量都好大。我覺得2位女士嘅話可能會特別飽，一定食唔晒。2位女，如果3-4位女士嘅話，我覺得就啱啱好啊。要收茶位費，係人套餐。我頭先仲食咗蝦餃啊、鳳爪啊，我覺得味道都幾好。以喺呢個88蚊嘅價錢嚟講，味道係唔錯嘅。我覺得以88嘅價位嚟定格嘅話，佢呢個套餐咧絕對係物有所值，甚至超過呢個價格，對，冇錯。哇，好大份嘅呢個雞蛋炒米粉，仲有韭菜雞蛋，仲有米粉咁大一碗啊！我覺得呢一個米粉咧就夠我同木木兩個人食飽咗。係啊，好大一份，試下呢個炒米粉啊，就真係太大份啦。睇佢哋麻麻地，食起上嚟咧技術都仲係唔差嘅，我覺得蠻香嘅。然之後亦都唔油，佢就係雖然係最普通嘅素菜，就係雞蛋同埋韭菜。但係我覺得唔油膩，食落幾香幾入味，我覺得已經好正啦。OK 啦，你睇下呢個炒米粉底下係邊油嘅，一滴油都冇，真係嘅，係啊，我覺得夠 OK 啦，啲油一啲都唔膩，重點係佢嗰個豉油味都幾正。呢個炒米粉份量超級大，如果我同木木一齊食一碟炒米粉就夠飽啦，係咪？熱量都幾高，係啊，當然好香。越食越香，睇個豉油味好正。呢一份叉燒包有3個，個頭唔算大，睇下先。都 OK 啊，都 OK， 咁落都幾好食嘅，味道都唔錯。係啊，佢啲餡都幾足，呢個叉燒包個皮好軟熟，入邊嘅叉燒甜甜地 OK 嘅，比我哋超市買嗰啲叉燒包好食好多。呢個叉燒包雖然細細個，但係個皮真係好鬆軟，餡料都幾多，好靚，我覺得幾滿意。可能因為心情好啦，因為呢個價錢真係超出我預期，環境衛生都算 OK， 服務員都 OK 嘅，係咪？好好食 OK。依家我哋嚟試下呢個黃金糕，有奶香味，一共就係咁樣4塊，切得好厚，好大塊。OK 啦，嗰個幾彈牙，然後椰奶香味好重，我覺得去其他酒樓食100幾蚊嘅套餐同呢個都差唔多，係咪？我覺得 OK 㗎。試咗一啖，我覺得味道都唔錯啦，奶香味幾重，唔輸俾其他酒樓。對，啱啱有問咗店度呢個服務員，佢話呢個88嘅套餐唔知幾時落架，所以大家先去美團大眾上去落單嘅。
咁我覺得非常之值得，你唔好要求超級高，以5星級酒店嘅標準嚟衡量佢嘅話，呢個88套餐絕對值得一試，退150蚊。對，睇下呢個紅棗糕呢，佢亦都係一份4個切嘅幾厚嘅，然後係千層嘅嗰種。睇落幾 Q 彈喎。係啊，開咗食啦。我好中意紅棗糕，因為佢真係好 Q 彈彈咁樣。紅棗味夠唔夠啊？夠啦，非常之夠啦，食落去又彈又滑，就係4件。我哋再食多件，因為呢，我覺得食咗呢都唔覺得膩，而且唔理牙，喉嚨都幾舒服。所以係清甜嘅紅棗味好正，口感真係一流，佢又唔會攞嘴，唔會啲牙，清甜嘅，唔會有嗰種膩嘅甜味。我覺得呢個紅棗糕 OK 嘅，真係 OK 啊！套餐入邊仲配咗一個蔬菜，今日上者係生菜，就係普通生菜啦，一大份。我同夢夢兩個人真係食得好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好抵食。係啊，呢個88蚊套餐真係超值。跟住我同木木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仲有好多剩低喺度。我哋兩個胃口真係太細啦。我覺得如果兩個男士咁食，絕對夠飽。我講緊係兩個男士，係啊。如果女士嘅話呢，至少要3至4個人先食得晒。對，呢個炒米粉我哋幾乎冇喐，但係味你覺得 OK 吧？我覺得太對得起呢個價格啦。我覺得從88蚊嚟講嘅話呢，佢個味道係 OK 嘅。我覺得如果係88蚊嘅價格嚟定格嘅話呢，我覺得呢個應該就係王炸嘅套餐啦。對，因為佢一個菜品就8.88。對。專利。之後佢唔使另外俾茶位費啊，或者其他嘅。但係如果3個人咁呢，就要重新再計過。係啊，要多加茶位費。對，我覺得好抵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記住喺美團同大眾點評上面快啲搶單。我都唔知佢會唔會好快就下架。冇錯。但係呢個套餐係一位粉絲朋友推薦嘅，多謝你嘅推薦，真係好唔錯嘅套餐啊。然後我哋喺度非常多謝大家新嘅一年。希望新一年呢都有好運連連啦。OK， 我哋下集再見。多謝木木啊，因為而家過年期間物流同文書都比較忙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就同木木一齊單獨出嚟行動啦。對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話，可以就係評論下方留言，就係話我哋兩個人搭檔嘅話，大家中意嘅話都可以留言反饋一下。對，或者有更多粉絲好友嚟參與我哋呢對交流，期待你哋嘅加入。OK， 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唉。